今日有拆卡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要拆卡。我睇下先攞翻部卡先。我哋就話拆到2包，頭先已經拆到4包，而家係拆到拆咗呢個先。OK， 有個脆影衫，但係我唔要嗰個脆影衫嗰個特別版啊，所以 OK。2包飛白 ，OK， 分卡盒刮鋪卡嘅刮卡包同埋戒刀，我哋而家開始拆卡盒喺呢度 ，OK， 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開箱。OK， 開咗。Okay. Oh no, SSR. Okay， 好卡。係 ，OK 咧。最後一包。咁我哋聽日咧都會拆嘅，因為我呢個視頻咧就有呢個 channel 咧就會拍拆卡啦，跟住都拍跳舞嘅，同埋開箱。SGR 運氣都幾好，好卡。好，而家嚟睇好卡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過好卡，我哋過咗 HR 先，因為唔記得咗同你哋講呢2包咧係有個閨蜜整俾我㗎，因為我做咗個標記，所以。有 HR 個蘋果雞嘅，我哋而家過 SG 啊 ，Becky， 我最中意嗰個，救命啊 ！OK， 呢一個係我哋第 M 包嘅幸運嘅好卡，拜拜，記得訂閱啦〜